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神獸。哇！呢嚿料變化真大，變化真大。第一件事，呢度掃低咗，你有之前嘅相嘅，喺個片段有之前嘅相，你哋比較下，呢度掃低咗，紅咗好多。我掃低嗰陣時已經紅咗好多噶啦，但係俾個陌生朋友玩完之後，個世界唔同咗，個世界唔同咗，唔知點講，唉，是但啦。呢度白色嘅，呢度唔係，呢度咧本身呢個地咧冇咁白嘅，都白咗。咁咧呢件料咧主要咧係呢度挑個古獸頭，但係開頭冇諗到呢度要挑嘅。但係咧佢呢度好多有裂痕啦，同埋喺裂痕裏面有啲黑啊，佢係黑點一點點一點點。咁試做一條佢又做落去佢又冇咗喎。咁啊唯有做多啲，但係效果幾靚。當然冇咁紅啦，但係人哋玩到咁紅，佢嘅事啊，總之唔知咩人嚟嘅。咁呢個古獸咧，點解叫古獸？我真係叫唔到個咩名啊！我隨住嚿石頭嚟做嘅，嚿石頭本身呢度比較冇乜裂咧，係做呢個位置。呢啲裂係做雲啦咁樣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隨住個石形咧，我又加啲牙，加啲咁樣，就變到咁樣咯。哇，效果相當靚。今日咧個朋友攞嚟俾我影相，攞嚟俾我影相，真係呢件嘢如果唔係我做咧，我都認唔認得呢嚿石，真係難以相信。效果 OK 啊，個挑工咁樣做法相當好，處理得相當好。哇，高出好多倍啊！嚿石單嚿石已經高出好多倍，唔使講我人工。